Hello，大家好，我係 Banky 啊嚇。咁4.0新規住宅，相信係今年房地產最熱門嘅一個話題之一㗎嚇。相信好多香港嘅朋友仔都聽過。咁今日我就帶大家走進中山4.0標杆新作建華龍湖香山屬，第一隻睇下。OK，咁嚟到首一步，同大家介紹下我哋項目嘅區位先嚇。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中山市區嘅一個區位圖嚟嘅。咁我哋嘅建華龍湖香山仲咧就喺我哋嘅旗杆新城板塊，屬於我哋中山市中心嘅。咁旗杆新城咧就係我哋中山市政府重點打造嘅一個區域啦，投資1000個億去打造嘅一個經濟核心嚟嘅。咁我哋項目就位於大沙南路啦，同埋我哋嘅富鄉路嘅一個交匯處啦。咁然後咧我哋由交通先去講講先。建華龍湖香山仲都係屬於地鐵站一個物業嚇，佢係我哋18號線旗杆新城站啦，同埋我哋石岐站咧都係只需要400米嘅一個步行距離嘅啫。咁後期咧6個站就可以翻到我哋廣州南沙自貿區，亦都可以去我哋廣州珠江新城嘅。咁往下走咧可以去我哋嘅珠海拱北呢邊嚇，咁都係半個鐘嘅時間就可以去到廣州南同埋我哋嘅珠海拱北啦。咁另外嘅話，我哋沿住大沙南路咧，行世紀大道咧，可以往到我哋深圳嘅一個深圳灣，都係40分鐘嘅一個時間嚇。咁另外咧，我哋都係大沙南路到世紀大道，可以去到鵝馬灣島坐船翻香港都係好方便嘅。咁如果話你要自駕港車北上嘅，咁我哋就行大沙南路往我哋嘅港澳高速，一直去到我哋嘅珠海人工島，都係55分鐘嘅一個時間就可以翻到香港啦。咁如果我唔自駕，我唔坐一個地鐵，甚至乎我唔坐船嘅話，你可以坐我哋嘅直通巴士，喺我哋喜灣道城景上風一個位置咧，有我哋嘅永東直通巴士，可以翻到香港各區度1個鐘多啲。咁我哋嘅項目咧都係有兩大嘅一個高鐵物業嘅。咁去到我哋嘅中山站咧，即係需要5分鐘嘅時間啦。去到中山北站都係10分鐘以內嘅時間就可以可以到噶啦。咁去我哋嘅山姆會員店咧，都係10分鐘以內。咁山姆咧依家係1個鐘配送到我哋嘅小區嘅。咁另外咧，我哋項目咧係俾幾個大商場包圍住嘅。我哋7分鐘可以去到富日城同埋我哋嘅星河 Coco City。咁10分鐘嘅時間去到我哋嘅萬象匯。因為 A 邊係市區，所以紅綠燈比較多，所以時間長啲。行到我哋嘅離和廣場都係15分鐘嘅時間。所以中山市中心嘅唔使擔心佢一個生活配套嘅一啲問題嘅，因為佢係十分之完善啦。另外嘅話，點解旗杆新城嘅房價由19年嘅2萬蚊到依家都係要18000蚊起步嘅？因為呢個片區嘅一個教育資源十分豐富，同埋咧佢個片區發展潛力十分好，所以好多嘅中山本地人改善置換都係會選擇翻我哋旗杆新城。包括我哋之前寶麗天郡早開賣嘅係2萬蚊左右價錢，依家都係要17800。108天即係我哋嘅君悅府當其時在售嗰個價錢咧高嘅時候21000，依家平啲嘅話嘅價錢，最後清貨係15300清晒嘅，正常均價喺17000到18000。咁我哋對面嘅一個華發學府1號咧都係接近2萬蚊嘅一個價錢去賣嘅。咁所以咧買一個位置咧係中山本地人認可，你唔需要擔心你以後一個接手人群，同埋佢有一個保值同埋一個升值嘅一個潛力喺度。因為我哋旁邊嘅教育資源十分豐富嘅，有我哋嘅中山4大名校嘅一個高中部僑中啦，同埋我哋石岐實驗小學啦，同埋我哋嘅旗杆實驗小學，仲有我哋嘅石岐中學，呢幾所學校都係喺我哋嘅步行距離10分鐘以內就可以翻到學校噶啦，所以你嘅以後嘅物業保值都係十分之有一個能力嘅。咁我哋再嚟睇翻我哋嘅一個區位，即係我哋嘅沙盤，同大家介紹下。咁我哋整個龍湖香山頌咧，佢係分為12棟嘅。咁其中咧16、17層嘅小高層係佔咗9棟。咁然後咧32層高嘅佔3棟。咁佢整個小區係一個抬高式嘅一個設計啦。我哋嘅1層係抬高咗4.3米。咁係用於做我哋下車庫同埋我哋嘅下沉式會所。咁然後咧，我哋每一棟物業嘅1樓架空層係一個5.3米嘅一個抬高，所以你買我哋整個樓盤嘅2樓，相當於其他樓盤嘅一個4樓、5樓嘅一個高度。咁總共住宅12棟就有468套嘅。咁其中咧 A 邊3棟咧就係我哋117嘅一個
面積嘅一個專梯專戶啊，然後中間嘅3棟咧就係我哋169平方嘅一個大面積嚇。咁另外邊 A 邊3棟同埋 A 邊3棟咧就係我哋139嘅一個戶型，都係專梯專戶，然之後戶戶朝陽嘅一個設計嚟嘅啊。咁我哋嘅一個117嘅戶型咧，佢個實用率可以去到130。你買117平方係可以用到152平方嘅。如果你買139嘅話咧，佢實用率會更加高啲，130到140%。咁你買139嘅面積可以用到係194。如果你買最大戶型咧，你嘅實用面積可以去到236嘅。咁然後咧，我哋整個園林係一個空中花園嘅一個設計啦，然之後係7個園林綠化嘅一個主題，每一個棟樓前邊嘅綠化都係唔同樣嘅，所以佢嘅園林綠化做得十分之靚。然後 A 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售樓部依家嘅位置啦。A 度係花咗5000萬去打造嘅一個下沉式嘅一個會所，入邊有我哋嘅恆溫游泳池啦，包括我哋嘅一個健身房啦，同埋我哋嘅一個咖啡室呢啲全部都係齊晒㗎啦。所以你翻屋企就好似翻到一個5星級酒店嘅一個感覺咁樣嚇。咁我哋整個項目嘅一個均價咧就係18000到22000蚊嚇。咁我哋細面積係18000蚊，139係20000蚊均價。我哋中間大面積係22000蚊嘅一個均價嘅嚇。咁我哋呢個樓盤咧係2027年嘅6月30號交樓嘅。咁係由建華同埋龍湖2大發展商開發嘅。咁建華咧其實就係做我哋嘅管莊係比較出名嘅，同埋我哋嘅混凝土。然後龍湖咧就係我哋中國房地產嘅前10強嚟嘅，所以就係一個出資，一個用佢嘅專業代建代售咁樣。所以就係呢個就係我哋中山石岐奇光新城標杆嘅一個4.0一個新規住宅產品。我哋一齊睇下佢哋嘅會所啦，同埋佢哋嘅樣板間先。咁趁大家去睇我哋嘅會所嘅同時啦，輝仔同大家去簡單咁樣講解下4.0住宅嚇。咁用一個比較通俗嘅一個比喻同大家講下嚇，大家可以將4.0新規住宅就比喻成我哋嘅一個手機啦。98年房改嗰陣時候，樓就已經係商品房啦，就可以住就 OK 啦。解決嘅主要係有同冇嘅一個問題，就好似以前嘅諾基亞咁樣，可以打電話，可以發短信就已經 OK 啦。後邊咧，我哋會追求佢好同埋唔好，靚同埋唔靚，就想要更加大嘅園林、更加靚嘅會所同埋更齊全嘅一個配套啦。就好似蘋果手機咁樣不斷咁樣更新迭代。房地產發展到依家，市面上越嚟越多，尤其係疫情過後。樓市明顯就係供過於求，同埋房價處於下跌嘅一個狀態。開發商就唔可能話靠起咗樓賣咗出去咁樣就賺錢，或者係捲價錢，以價錢去換銷嘅。而係我哋依家政府嘅定位就係做空缺市場。咁目前過剩供過於求嘅係剛需產品。咁其實我哋依家政府推行4.0新規住宅地，佢嘅所有面積段都係喺110幾120往上嘅，其實明顯就係一個改善型嘅一個豪宅產品嚟嘅。咁做一個空缺市場咧，就做更加靚嘅一個園林，更加靚嘅會所，同埋更加實用嘅戶型，同埋更加靚嘅一個配套，俾到大家就係我哋嗰個新規4.0嘅住宅。其實係政府同埋房企逼住一個行業去升級，做翻一個空缺嘅一個市場。咁4.0新規住宅對於我哋居住嘅變化係點樣咧？即係由以前一個冰冷嘅水泥客，就變成咗一個更加懂你嘅生活伙伴啦。具體嚟講係有4點：生活上邊更加健康，家居又更加智能，戶型實用又貼心，社區空間就更加靚同埋更加共享啊。OK， 咁會所園林嗰啲大家就睇完啦。咁帶大家睇翻我哋嘅樣板間先。咁呢個就係117平方嘅一個戶型。到時候門口會有一個好大嘅電梯間，同埋旁邊有一部專梯專戶嘅。咁入嚟睇下我哋嘅戶型先。117平方，我哋可以使用到嘅面積係152。所以你可以睇一個面積，一個咁嘅客廳係十分大嘅。到時候交付咧，呢個位置咧係會有一幅牆，呢個係一間客房嚟嘅。咁呢個除開客房咧，整個客廳咧都係有33平方嘅。咁然後咧，我哋一個 LDK 嘅一個廚房嘅設計，係已經係十分闊落㗎啦。嘅幾個人煮飯都係實用，都係冇問題嘅。然後睇翻我哋嘅一個重大嘅亮點，就係我哋4.0新規住宅嘅一個大亮點嚟嘅。咁你正常嘅陽台去到 A 一個位置嘅，
佢已經係夠長夠闊㗎啦。咁 A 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空中花園，係全贈送嘅。咁我哋分為奇數層同偶數層。如果係話你買另外一層咧，個空中花園就喺旁邊，喺後邊嘅一個房行出嚟嘅。咁如果你買 A 一層打通埋個客廳咧，即係打通埋一間房，客廳大橫廳之餘有個大嘅空中花園 ，BBQ 嗰啲都係 OK 冇問題㗎啦。咁另外咧，佢點解話117實用率可以去到152？因為你 A 一個位置其實佢嘅佈建咧係一個陽台嚟嘅。所以咧佢係可以贈送到一半俾你，同埋出邊空中花園係全贈送，入門口電梯間係全贈送，陽台係半贈送。咁你睇翻我哋第一間房間先，我哋全部房間都係朝南嘅嚇，呢個係十分闊落㗎啦已經。三邊落床位，而且做一個大衣櫃都完全冇問題。睇翻我哋嘅一個公共洗手間，都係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啦。咁然後 A 邊會有一間長輩房。都係可以做到三邊落床位或者係做榻榻米。咁然後我哋嘅主人房嘅一個真係完完全全嘅改善型嘅主人房啦，亦都係豪宅主人房啦。270度嘅轉角飄窗，景觀嚟講係採光都係十分靚仔。然後 A 邊會有一個梳妝台同埋一個衣帽間，同埋一個乾濕分離洗手間標配㗎啦。所以呢個整體嘅空間感係十分之舒服嘅。咁佢117平方，如果你正常我哋以前嘅3.0。你90%嘅一個實用率，你都係只可以用到100幾方嘅啫。佢一個可以俾到152方嘅實用空間，你包埋側面送嘅嗰個電梯位下。咁所以 A 一個就係我哋4.0住宅嘅一個實用率啦。OK， 咁過嚟睇翻我哋139嘅戶型，佢都係同1117一樣嘅專梯專戶。然之後 A 個係10平方嘅一個電梯間，完全送晒俾你。到時候你擺啲單車雜物甚至乎擺一個飲茶嘅或者係鞋櫃都冇問題嘅嚇，咁然之後入門位置係一個玄關嘅一個設計啦，然之後旁邊可以做翻我哋嘅鞋櫃，然後咧你睇下 A 個廳，正常嚟講你冇200方，邊係有咁嘅大廳啊？係咪先？咁然後你睇下 A 邊佢到時候交付係一間房嚟俾你嘅，咁然後咧佢依家打咗就係一個即係完全 L 型嘅超大客廳啦，就好似一間大豪宅咁樣。然後咧，我哋嘅廚房咧 A 邊係一個 LDK 嘅設計啦，然後 A 邊做翻個島台，其實嘅中餐西餐 A 邊都係完全係可以任何供你去煮嘅啦，發揮你嘅廚藝。咁然後咧，我哋 A 邊有一間套房嘅，因為佢係四房3衛嘅一個設計。A 邊可以直通陽台，然後 A 一個套房嘅空間都係十分大嘅。然後咧，我哋出去陽台嗰邊睇下佢一個空中花園。呢度已經係超2米嘅一個闊㗎啦，咁然後咧超長重心嘅陽台，你種咩花花草草都冇問題啊，甚至乎喺度整個嗰啲室內高爾夫嗰啲草道喺度打下都得嘅，呢啲完全冇問題。呢個咧就係4.0住宅嘅一個賣點，呢個就空中花園，6米挑高嘅一個空中花園，呢個係完全唔計面積嘅，係完全贈送。咁我哋陽台 A 個位置開始到嗰度咧係送一半，佢係送一半。咁然後咧，我哋入翻嚟我哋嘅客廳區域，咁喺我哋餐廳 A 一個位置咧，佢都係陽台佈建，所以都係送一半嘅。然後入門口嘅電梯間係全贈送。咁然後咧，佢 A 邊就打咗一間房，就做埋一個大廳，因為佢唔需要咁多間房嘅設計。咁然後睇翻我哋 A 邊一間長輩房，佢都係全部朝南嘅一個房間嚟嘅，全朝南。然後佢個空間感都十分大，最靚嘅主人房嚟㗎，我哋香港朋友最中意嘅浴缸係嘛？我哋睇過好多盤都冇話放到浴缸，而且佢一個洗手間好似成間房咁大，可以兩公婆一齊刷牙洗面，浸浴或者沖涼嗰啲都冇問題。然後一個主人房270度嘅轉角飄窗，睇翻我哋園林景觀就係全朝向，所以佢係十分靚仔，而且整個我哋呢個係有成30幾個方嘅一個主人房。睇翻我哋一個衣帽間梳妝台同埋我哋嘅掛衣區，呢啲都係可以完全滿足到我哋嘅一個居住。咁仲有咧，我哋係全屋配備智能系統嘅。咁你任何一間房嘅窗簾空調甚至乎我哋嘅電器然之後我哋嘅一個洗衣機全智能化控制。咁你喺香港或者係喺邊度你都可以開空調關燈，或者我差唔多到屋企啦，我提前開好個空調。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生活更智能，
最後睇翻我哋嘅交樓標準嚇，呢個電梯間嘅一個風窗咧，全部都係幫你做好晒嘅，而且都係雙層隔音玻璃。OK， 咁過嚟咧，我哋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裝甲大門啊，配埋松下嘅一個指紋密碼一個密碼鎖。然後咧，我哋 A 邊有一個鞋櫃，呢個鞋櫃咧開發商已經係幫你做好晒㗎啦嚇，包括佢嘅一個啲功能分區啊，都係十分之貼心嘅。然後咧，我哋係全屋智能嘅，全屋帶華為嘅智能系統啊。咁然後咧，你嘅窗簾啊、你嘅電器啊，同埋你嘅所有嘢都係可以用手機控制嘅嚇。咁然之後你睇翻呢個客廳，正常嚟講咧係你買一個200平方都俾唔到咁大嘅一個客廳俾你嘅嚇。咁我哋廚房一個交付標準就係一個 LDK 嘅設計啦，同埋就係一個方太嘅一個廚房3件套啊，同埋呢啲櫃全部都係靚牌子，做好晒俾你哋噶啦。咁然後睇翻我哋嘅其中一間嘅一個套房，人民口一間套房啊，全落地玻璃可以睇到一個全部朝南嘅一個花園景觀嘅啊。然後呢邊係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啊。然後包括佢嘅空調啊，所有呢啲天花空調都係做好晒俾你哋噶啦啊。咁然後睇翻我哋嘅一個陽台。呢個都係雙層嘅中空玻璃趟門嚇，陽台出邊做好就係咁樣嘅嚇。呢個係一個6米挑高嘅一個空中花園啊。咁 A 邊嘅個陽台係十分大㗎啦啊。咁然後咧，我哋睇翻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嘅其他房間，所以你呢個139平方俾到你係194嘅空間實用率。可以講係4.0嚟講，同以前我哋嗰啲住宅係傳統唔同嘅。A 邊就係一個我哋嘅3段式嘅一個衞生間。佢每一間房都係全部朝南嘅。佢嘅景觀都係十分靚，同埋佢嘅一個朝向都係靚嘅。然之後呢個主人房咧係2個洗手盆嘅一個操作台，同埋咧我哋一個浴缸乾濕分離嗰啲都係做好晒噶。睇翻我哋270度嘅一個飄窗，到時都係咁樣交付嘅。你依家所見即所得到時候喺一邊做個梳妝台，A 邊做翻我哋嘅大衣帽間都係十分之好用嘅。所以呢個139平方可以用到194平方嘅一個戶型咧就係我哋依家4.0嘅最大嘅一個實用率同埋就係我哋嘅空中花園呢啲就係佢嘅一個亮點。然後咧，佢依家全屋嘅更加高嘅一個交樓標準，同埋全屋智能配備俾你已經係十分之智能化。OK， 咁我哋樣板間園林綠化啦，包括我哋下沉式會所都睇完啦。咁我就同大家去總結翻我哋4.0住宅啦。咁其實咧，佢就園林係比傳統嘅更加靚嘅，呢個係無可厚非。咁另外佢嘅一個下沉式會所係比以前嘅會所更加豪華畢竟係花咗大價錢去打造嘅。咁另外咧，我哋嘅實用率嚟講咧係超高嘅，因為佢可以做到120到140嘅一個產品實用率咁然後咧，佢一個價錢咧，其實係喺目前嚟講單價係算偏高嘅咁你18000蚊到22000蚊咁其實你如果換去計翻3.0嘅話，你嘅實用率依家係買117平方，你可以用到150幾平方。如果按照實用面積嚟計，你個單價先係14蚊，其實係性價比比較高嘅，而且你係可以買到一個更加舒適嘅一個環境啦，同埋更加豪華嘅一個配套。另外就係仲有就係咧，我哋嗰個位置啦，同埋我哋嘅戶型更加實用，而且係更加智能嘅一個產品咁唔知大家對4.0住宅又感唔感興趣嘅？咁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嘅，點個 like 俾輝仔，同時關注埋我嘅 channel 如果有任何關於大灣區物業嘅問題都可以私信同我探討噶。我哋下期再見，拜拜。